白白系得一只蓝衫嘅啫吓，好啦，马匹入齐晒闸啦，呢特别赛嚟嘅，跑千五准备啦，起步嘅会候。 咁啊，都几齐下嘅，咁啊前边咧较为快啲嘅咧咦，养鱼高兴喎，切咗喺前面话，几大都占住条缆先，外边拍上嚟嘅，见到咧就压住合金嘅，咁啊而家大外档咧，呢、這个肥肥白白咧都抢埋嚟噶啦，呢度咧夹咗埋去啊冇左到，咁啊一对啦，联安喺后边啦，联安财神，联安百姓，咁啊后啲嘅咧，然后咧几路站咧就喺个内档守住，咁啊拍住佢一齐，嘅咁就系非尔之目啦，去到对面直。 路嘅時候咧，頭尾嘅距離咧大概都係四個馬位左右嘅啫。另外前面咧一路帶咧，仲係呢樣咁啊，養魚高興。 咁外边威住佢嘅咧就是、肥肥白白啊一个马威跟住嘅，已经上到嚟噶啦喎，已经啊压住合金咧就蚀住、這个内档咧呢个博蚀位啦，有晒遮挡有剩，咁啊外边咧就财神联安财神啊拍住佢，稍微褪咗落去啲咧就联安百姓。喺内档嘅千条难呢，几路站中间夹住嗰只咧就系呢个飞耳之梦，好啦转晒弯咁就系入嚟直路啦，咁啊已经揾紧位噶啦，飞耳之梦嗰啲啊走咗出去出边噶啦吓。 喺前面度带嘅咧就见呢个养鱼高兴都仲系尖先，打两边嘅时候咧呢一压住合金咦，好似过唔到咁嘅阴公啊，咁啊后边上嚟嘅，喂真系只联安财神好啲啊，诶嗱嗰只好嗰只、啊、三爬两步联安财神过咗，咁啊然后咧养、這個、鱼高兴就第二，第三名咧先至系呢个压住合金。 唉，财源无尽啊！仲谂住，我同我仔讲都话，开债留开债，开债马追来啊！因為最后五十，我哋都讲过佢系气管啊，不嬲有啲事嘅啫。但系而家真系好翻。今次就采取放头战术。但系呢度边边有马追啊？嗱，你睇七只马全场最烂嗰只赢啦。

刀啦，真係<的>哇！黃世豪呢場真係神勇喎、啊，兜來兜去佢騎嗰啲馬都係冇表現嘅，再騎翻呢只搞掂。第三名就鴨嘴合金啦，冇辦法噶啦。原本原本二搭七就好正路嘅嚇、啊。不過你話佢、啊、入的的、呃、有二三七好正路啊？就是、有冇？

因为最大<哇>最大威胁嚟自嗰只压住合金嘅，其实系你 <直路 S 2> 你而家见阿住合金反应麻麻嘅时候，都谂住只养鱼哥要赢嘅啦吧？系你入嚟直路，只路,、啊、路要抽线啦。我呢度已经拖出嚟啦。我讲做唔开斋，随便<了>开斋啦啩？系哇！点知越逼越近，冇办法啦，真系输啦，斯嗰一步，一路砌上嚟廿九配边，唔怪之佢只养鱼哥喺啲位置咁有信心啦，一度系试过大二噶啲位置啊。 佢係好咗嘅，的而且確。不過即係過往係一路受。真次次都係冷嗰只 <laughs> <laughs> 得。係 <laughs> 咯，我哋請仲話。識講啲非話俾你聽嗱，邊只主力啊？我都白。<laughs> 好啦，睇翻啦，呢、這個直徑嚟嘅，我係咁飛出去喎，肥肥白白。<laughs> 不過始終都真係個草地同沙地有啲距離。轉彎睇住只啊，最後跟個細，即係。